放这个角落吧。一定在咁樣化，你對他會恢復。坐度先。你話俾我聽，你有咩問題先？呢個肚痛，吃的喝的，點樣痛啊？我哋酸痛咁樣咯，覺得有啲好緊咁樣。向後啊！有冇唔舒服啊？係咁多啊？你向後。以前的話，他的出刷力。我經常揸防控刀吧，可能會嘅嘛。你講得好好啊，咁減少啲咯。咁冇辦法啊，有時出去玩冇人識揸車啊。嚇，咁冇辦法就係冇辦法咯。你要有得醫嘅，你要做翻，即係你應該要做嘅事嘛。嗱，頭先我留意咧，你嘅呼吸咧冇一個明確嘅起伏。簡單啲講，你個氣運轉咧唔夠你身體肉。唔夠係嘛？呢個第一。第二，你啲肌肉嗰種緊張狀態咧，係因為你唔識放鬆。咁練呼吸咧就有助放鬆。即係你唔認識我啦，你問下 Sasa， 你了解下我個背景啦。係嘛？嗱，而家我做緊乜嘢咧？我猜鬆你啲所謂嘅筋肉，尤其是筋膜嗰部分。所以你發覺頭先或者你以前幫你整嗰啲師傅啲手勢同我嘅有咩分別啊？唔一樣啦，佢一去到按到骨頭嗰隻啦。明唔明啊？你而家你會幫我去鬆一鬆佢，好似嗰個筋絡咁樣鬆佢。total 啊，可以食啊，過嚟咗啦。左右差唔多啊，定係有分別啦？有分別，手即係左手嗰邊咧，就冇咩感覺咁咧。呢個痛唔痛啊？唔痛。呢個咧？點解要不停咁樣問住佢呢位痛唔痛啊？呢個會唔會太大力啊？個原因就係可承受程度。你唔可以淨係講你做啲乜嘢，你要俾個病人知道你做緊啲乜嘢。我有瞓覺呢個左邊啊，個節表麻。關你們消解。你個頸椎有問題咯，係椎間盤病變先至會導致你有手腳麻。哦，咁樣。係啊，兩件事嚟嘅。但係呢個病變係咩咧？你個椎間盤變薄，椎間盤突出。點解要喺呢度做？壓到好似塊板咁樣，你淨係鬆呢度，下邊你唔做多少功夫根本鬆唔開。人嘅身體咧就環環相扣。有道理。你唔可以淨係佢話俾你聽，個病人話俾你聽，問題喺呢度，你全部都喺呢度。我哋練武嘅就講邊度一把鎖，嗰把鎖除咗呢個啪啪之外咧，仲會咁樣。所以一個鎖個解釋就係咁樣啊。你發覺我隻手手勢又唔同，方位又唔同。唞大氣，呼氣。唞大氣。聽唔聽到響啊？但係響痛唔痛啊？唔痛，真係好舒服。梗啦，我蝕底晒俾你，你點會唔舒服啊？喂，笑得咁開心嘅你哋。今晚請你食飯啦，請你不醉無歸飲酒嚇。唔得喎，我聽日仲有好多嘢做。唞大氣，好，放鬆，繼續。聽唔聽到啊？聽到。好，自己搖啊，痛唔痛？好，慢慢轉身反過嚟，留意下你自己身體嘅反應，扯住啊，唔舒服啊，痛啊，咁反應有啲乜嘢？輕鬆咗好多。輕鬆咗有幾多？你嘅唔舒服係10，你覺得輕到幾多？睇人，我舒服好多，真係好似我擔咗100斤擔咁樣放低咗。頭先我咪講俾你聽，你個問題喺邊度咧？你成個人因為有好多嘅因素，啲因素係你個行為、你個習慣，導致你成個人都緊撐。醫唔到病㗎，改先至係啊，要改變先至係啊，明唔明？左手就睇到係鎖骨下邊呢啲地方，好似我咁樣打邊，係啦，左手就又通，調翻轉亦都一樣，有時間捽下去。因為點解咧？我哋有肌肉叫做胸鎖乳突肌，由後枕延伸落嚟，穿過鎖骨，連住你嘅胸大肌。呢幅肌肉咧，永遠都係拉到唔晒，咁你要放翻鬆佢。你零付出嘅，
零好轉。所以咯，我永遠都係咁樣好下索㗎，你唔好做。因為我哋真係唔識得咁樣，有時得閒嘅嘢都唔識得咁樣去。好，開冷氣。痛唔痛啊？就住你幾下。打針啊？痛唔痛啊？我多少少力痛唔痛啊？放鬆啊！哇，好大聲啊！你話我啊？唔係我係㗎。唔係，我個骨頭好大聲得咗啊！好，放鬆。我觉得放大再大，下去加。這個不行，這是人家。我自己又擺下左擺右咁你個會放大嗎？你會舒服？哇，到咗啦！我哋手法治療咧係做呢個所謂叫做正位復骨。但之前咧我哋要做咩咧？鬆解個梯穴，將個手擺喺肚上面。係啦，好啦，未啊？係。哦。你個呼吸係一幅度，同埋一個起伏太低太少，根本你吸嘅氣都入唔到你個肺，入唔到肺咪即係轉化唔到入去內臟咯。你吸氣吸大啖啲，吐氣吐深啲。嗱，點解隻手要咁樣擺嘅原因咧？你要自己感覺到你自己個所謂叫做呼吸起伏。我哋嘅胸腔喺上面。腹腔喺下邊。如果你唞氣有一幅個功能，咁你呼吸根本都唔到氣。睇你個神水就已經知啦。係啊，面青青啊！好，可以自己身體啊。要啊！鬆咗好多。有咩分別啊？輕鬆咗好多。未叫你哋按之前咧，呢個筋骨啊，真係好似擔100斤擔咁樣好咁樣啊，好難受咁樣。阿漢，拍頭拍背。呢個就係我解釋俾你聽。主要是拍背。按摩推拿，你用上任何嘅方法都好，你處理唔到嘅嘢，筋肉、骨、關節，放鬆，你放得唔夠鬆。但是他的有個把手，然後你把手還沒做好。好緊張啊！係有啲。放鬆。我們要轉的。呢個我唔俾信號嘅，即係唔俾信號嘅，我做。好，自己喐下。我這樣比例是一樣。有時係相輔相成噶嘛，你嘅配合你係放鬆得到嘅，我做出嚟嘅效果percentage咪高啲啦。你放鬆唔到嘅，我夾硬嚟做多少少嘅，你有機會會受傷喎。係啊，係做唔到。嗱，每樣每樣就係驚受傷。呢個啦，你自己覺得咧？其實咧，膊頭唔好咧，簡單啲仲係自己得閒咁樣旋下佢。OK 啦，係嘛？阿師傅。可以啦。哇，你仲想繼續啊？